心情好緊張。我個心喺度卜卜跳啊！唔知表演順唔順利呢？雖然練咗好多次，但係從來都未試過成功過喵。有問題啦喵！到實戰嘅時候會有超細聲嘅演出㗎啦喵，氣勢啊喵！冇錯啊，只要大家齊心合力嘅，就一定會有轉機嘅。放心放心，我哋上台表演嗰陣要唱返首歌嚟提高士氣至得㗎喵。Let's go！ Princess！ 樣樣都進行得好順利，只要完成埋呢個4重疊羅漢，咁就大功告成噶啦。Let's go Princess Princess Go Go！ 大件事啦喵！喺咁重要嘅時刻，我最冇晒力嘅喵！各位，大家要緊密合作，唔好俾數碼紙跌落嚟啊！跟住佢嘅呼吸節奏配合佢啦喵！哦，犀利啊 ！It's great！ 好多謝大家合作，請大家幫手填好呢一份問卷先啦。我唔係月亮啊，加碼，個個都唔記得做任務啊，加碼！真係好好味啊，喵！數碼紙食飽飽未啊，喵！居然完成到4重疊羅漢，心情真係好興奮啊，喵！當時好驚數碼紙會跌落嚟，所以搏命做到最好啊，喵！我當時好擔心數碼紙會有事，成個人都緊張晒。有一班咁好嘅朋友喺身邊，我數碼紙真係覺得好幸福嘅喵！多謝明明老師，多謝大家啊喵！真係好想俾大家睇下我數碼紙心花怒放嘅樣啊喵！你咁樣好核突啊喵！冰棒冰糖，學員制圓滿結束啦，辛苦晒大家。好啦，而家宣布問卷調查結果啦，得出嚟嘅結果係，由於各位嘅努力，令觀眾好滿意，所以校長嗰頂金冠呢，每一位同學都有份。各位同學，你哋畢業啦，恭喜晒！好嘢！聽到咁嘅好消息，我呢一個執行委員長做起清潔嘅工作都落力啲啊喵！喵！點解把聲咁熟嘅喵？係媽媽喵！哎呀，數碼紙，媽媽！數碼紙，好開心見到你咁精神啊！其實媽媽頭先啱啱喺度講緊你嘅事啊！喵！媽媽喺度講緊我啊喵！係啊，聽講喺學員制嘅時候，你係做執行委員長嘅，樣樣嘢都做得非常好。喵喵，面紅添喵！數碼紙，你而家已經係一個好出色嘅公主。既然你已經喺公主學校畢業啦，公主嘅修行亦都完咗，數碼紙你可以離開地球，翻去數碼星啦。喵！即係我終於可以翻去數碼星啦喵！真係估唔到啊喵！數碼紙翻返去數碼星啦喵！呢個時候數碼紙去咗邊度呢？加碼心情緊張去咗廁所喵！恭喜各位，明明老師，真係好啦，我冇遲到，你哋終於都畢業啦，都係全靠明明姐姐，講錯添，係全靠明明老師教導，係靠大家努力嘅成果嚟，我根本唔係好多時間喺學校啊。不過明明老師經常都犧牲自己嘅休息時間嚟教我哋喵，淨係呢一點就已經令我哋覺得好感動啦。其實同大家見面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我唔介意冇得休息嘅。講真啦，其實呢個細小明明好有毅力啊喵！我一向都好多嘢做，冇邊日可以正正常常翻到學，所以今日我可以同大家一齊畢到業，真係好似發夢咁啊！唔好講啲婆婆媽媽嘅嘢啦喵！只要大家曾經入過通去公主學校嗰道門，就即係一齊喺煲水裏面打滾過啦喵！根本唔知道你講乜嘢，不過呢一種唔清唔楚嘅感覺叫做友情，我而家終於明白啦。唔該你快啲啦，明明，外在大氣層比方嘅拍攝工作已經開始咗㗎啦。
係經理人吉川小姐，好彩都可以同大家講幾句說話。幫我問候下數碼子啊！個個都喺度講緊正經嘢，我係邪惡班長嚟㗎，點可以同佢哋一齊講啲咁嘅嘢㗎？喵！既然今日係我畢業嘅大日子，算啦，我就唔做邪惡班長一日啦，喵！唔該你哋參埋我玩啦，好冇啊，喵！係啦，咁嘅，我姐姐而家周圍同人講，聽到數碼子，佢數碼子佢咩事啊？數碼子話既然畢咗業，所以要翻返去數碼星啊！係真嘅喵？平時唔中意講嘢嘅嗌翻嘅姐姐都冇咁講呢件事啊喵！我從來都未見過姐姐發成咁樣噶。係咁嘅話，而家問題嘅重點應該落喺數碼子身上。呢個數碼子有時喺度亂噏啦，成日都亂咁講嘅。不過我就冇聽過數碼子講過啦，實係呃人嘅啫，加碼。係咪啊？連加碼佢都咁講呢？呃人啊，加碼。係真嘅喵！我已經完成公主修行啦喵！數碼星嘅廣大民眾個個都希望我快啲翻去，所以我唔走唔得嘅啦喵！數碼子姐姐啊，報紙加碼，你哋會唔會跟埋我翻去啊喵？我梗係跟埋你翻去啦，加碼。係咪真嘅加碼？係啊，有一次你都話要走，結果搞出好大嘅麻煩，你唔使知準呃我哋完，我都記得啊！嗰次係真係嚇咗我一跳啊！冇錯啦，數碼子次次得個講字啊！唉，唔知有乜解救。原來係假嘅咋喵，咁就放心啦喵。係啊喵，加碼加碼。你講下啫，大家快啲坐定定啦！本屆畢業典禮正式開始。我首先代表學校多謝各位家長喺百忙中抽時間嚟參加我哋呢次畢業典禮。好啦，言歸正傳，第一屆公主學校嘅畢業典禮正式開始。而家係頒贈畢業證書俾各位畢業學員。數碼子，恭喜你順利畢業啦！媽媽，我可以嚟到地球，同住喺招財貓商店街呢度，跟住入讀公主學校，識到一班咁傻、性格咁古怪嘅朋友，日日都周圍去玩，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喵！喺我腦海裏面，呢一段期間嘅回憶佔咗好重要嘅地位啊喵！雖然遇過好多唔清楚嘅事，都一樣咁開心啊喵！你真係大個女啦，數碼子，媽媽都戥你開心啊！好啦，而家係時候要同大家道別啦。冇錯，係啦，報紙你都要咁做啊！咁多位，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咁照顧數碼子。數碼子而家要做翻個普通公主啦，而我都要辭去公主學校校長職務，做翻一個普通嘅皇后。咁即係話件事係真嘅喵？你搵到熱鬧啊喵！我唔會再俾數碼子呃。媽媽講咁多嘢，唔會淨係想講呢啲說話噶，係咪？估中啦！其實媽媽一直以嚟都好想搵機會向外公布我要從此隱退啦。皇后娘娘，哎呀，時候都唔早啦。好啦，咁我而家要翻去先啦。數碼子，你哋遲啲自己坐飛碟翻去啦。好啦，咁多位同學，多多